Hello， 大家好。咁話說咧，我哋最近終於遵守呢個承諾咧，就去咗紐約自由行啦。咁點解係遵守承諾呢？咁因為喺2023年申請呢個美國 B1B2 旅遊及商務簽證嘅時候咧，咁係需要填一份申請表啦。咁有一度咧係會問你咧申請呢個簽證嘅旅遊計劃嘅。但當時第一下咧，只係諗到距離多倫多咧最近嘅大城市，咁就係紐約啦。咁過咗1年嘅時間啦，拎住呢個美國簽證，已經去過芝加哥啦，去過底特律。咁今次咧就終於真係要去紐約啦。咁由多倫多去紐約咧，大家不外乎可能諗到嘅都係搭飛機啦，或者自駕。但其實咧都仲有好多唔同嘅交通方式。咁今次去紐約咧，我哋就揀咗坐大巴去啦，所以今日呢條片咧就想同大家分享一下由多倫多 Union Station 坐11個鐘頭嘅巴士去到紐約嘅成個過程。咁首先就好快咁樣同大家分享一下有咩原因令到我哋最後揀咗搭大巴啦。如果你之後有興趣去紐約嘅話咧，都可以參考下唔同交通方式嘅利與弊。咁首先咧就講下每個交通方式咧需要嘅時間。第一，最快咧就一定係搭飛機啦，大約1至2個鐘咧就會到。但係咧，無論你係飛 JFK 啦或者 EWR 咧，其實由機場出返市區咧都需要大約1個鐘頭嘅車程。再加上你係多倫多機場要提早去 check in 啊、backdrop 等等，其實前後加埋咧可能都要5個鐘頭。咁第二咧就係自駕啦。咁計埋中途可能食下嘢啊、瞓下休息下咁樣，大約就需要8至10個鐘頭。但自駕就比較 flexible 啦，你中意幾點出發都得。咁第三咧就係坐火車啦。咁由多倫多 Union Station 啦，就坐火車去到紐約嘅 Penn Station 咧，全程係需要13個鐘。雖然聽講坐火車嘅話咧，沿途風景係好靚，但係唯一唔好咧就係佢一日咧淨係得1班火車。而且咧都係朝頭早出發，去到夜晚咧先會到達目的地，咁就等於咧你係浪費咗成個日頭嘅時間咧喺交通工具上邊。咁最後咧就係坐大巴啦。咁由多倫多 Union Station 啦，就坐到去紐約嘅 Port Authority Bus Terminal， 咁全程咧就需要11個半鐘。咁大巴其實都有幾間公司可以揀啦，咁佢哋一早一晚咧都可能大約有2班巴士可以揀，所以其實選擇咧都幾多。而我哋最中意大巴咧，就係因為佢有過夜嘅巴士，咁就最適合我哋呢啲冇咩假期又想慳翻時間嘅人。好，咁第二個因素咧就係價錢啦。咁當然啦，去紐約都好視乎你去係咪旺季啊，或者咩月份。但經過我哋1年嘅觀察咧，我哋發覺去紐約咧，其實基本上係冇乜淡季嘅時候。咁首先咧，最貴就應該係搭飛機啦，或者搭火車。咁飛機嘅話咧，每人來回咧就大約係140蚊至到340蚊不等，但呢個價錢咧係分分鐘咧未包行李。咁火車我哋之前都有 search 過啦，咁每人來回就大約係200至300蚊左右。咁第二咧就應該係搭大巴啦。咁以我哋為例啦，我哋最後咧每人來回嘅價錢咧就係240蚊。咁搭大巴同火車一樣啦，每人都會包咗1至2件嘅行李。咁最後咧最平咧就應該係自駕。咁由多倫多去紐約咧，單程咧就需要大約800公里。但當然啦，咁有錢都好視乎你係揸咩車啦，同埋你去揾啲咩油站入油。咁上網睇平均咧就係150蚊啦，至到200蚊，再加埋你可能行收費路段啊等等咧，咁2個人最後可能 total 用300蚊左右。咁最後咧綜合呢個所需要嘅時間啦，同埋價錢，咁首先已經剔除咗最貴嘅飛機啦，同埋需時最耐嘅火車。咁之後考慮到其實紐約都係大城市啦，咁當地好多景點其實靠公共交通工具都可以去到，再加上如果日日都揸車嘅話咧，酒店啊或者係市區嘅停車場錢咧都幾貴，同埋我哋得2個人啦，所以都唔想嘥太多精神喺揸車上邊，所以最後咧就決定咗咧就係搭大巴啦。好，咁而家咧就帶大家翻去旅程嘅第1日，咁就睇下我哋喺大巴上面咧係點樣度過呢11個鐘頭。
好，咁我哋啱啱咧就已經搭 Line One 咧嚟到 Union Station 啦，跟住咧就要喺 Subway 呢邊咧就行去 Bus Terminal。如果識路嘅話咧，大約5至10分鐘咧就會到。但如果係第一次嚟咧，就最好留多少少時間去揾路，因為 Union Station 其實都幾大。咁去到之後呢，就可以睇定係鬆 C 啦，定係 D。咁喺開車前10分鐘左右呢，咁個電視呢就會 update 你一陣間上車嗰個閘口號碼。呢度嘛？咁我哋今次呢係坐 Trailways 嘅大巴啦。咁沿途呢都有幾個站，就包括係 Niagara Falls 啦、Buffalo 等等。咁我哋今日班車呢係7點半開嘅。咁每個人呢都會包咗一件細啦，同埋一件大嘅行李。咁喺上車之前呢，都會有職員檢查你嘅護照啦，同埋美國簽證，冇問題呢先會俾你上車。咁上到車呢，就係自由揀位嘅，咁車飛呢係冇劃位，所以如果想坐前啲啦，或者一大班人想一齊坐呢，就最好早啲去排隊。最左定右？最後？呢個有冇挨後？應該少少。廁所應該係最後。咁我哋去程坐嘅巴士呢就比較舊，但係整體衛生嘅程度呢都可以接受，地下座位等等呢都幾乾淨。咁喺2個位嘅中間呢就會有叉電位，頭頂上邊呢都會好似飛機咁，有個架呢可以俾你放啲唔急需嘅嘢。喺巴士嘅最後呢都會有個廁所，但因為路程中間呢都有唔同嘅休息站，都會有洗手間，所以其實呢都好少人會用車上面嗰個廁所。咁準時夜晚7點半呢，我哋就離開 Union Station 啦。去到大約9點半，我哋就到咗和平橋。夜晚和平橋呢就唔算好忙，大約有10架私家車左右呢就等緊過關。咁經過和平橋呢，去到美國。咁大巴呢就會停喺關口，咁我哋全部人呢就要落車，同埋拎翻呢自己啲行李，咁就入去房入邊啦，就排隊等過呢個美國嘅海關。咁搞掂之後呢，就可以放翻啲行李上車呢，同埋翻上車度坐。咁等齊人之後呢，大巴就會繼續出發去 Buffalo。咁呢個停留站呢都會有洗手間，就可以俾人落車去下廁所。而家嘅時間係夜晚嘅10點17分。跟住我哋而家咧就過完美國海關，就嚟咗 Buffalo 嘅一個巴士站啦。咁啱啱司機咧就話我哋10點45分咧先會再起程，所以而家就可以落車自由活動下、行下咁樣。但因為其實我哋啱啱嚟個程咧都已經瞓咗一陣啦，再加上啱啱過關都已經起咗身鬆動下，所以而家就唔再喐。咁我哋就等一陣間再開車咧，咁就開始準備瞓覺啦。Away our first being Batavia in about 45 minutes. Then we're going to go to Rochester, Syracuse. We'll have a rest stop. Then we're going to go to Newark, New Jersey, and New York City. Should be in New York City about 7 o'clock tomorrow morning. If you have cell phones, if you have a great ringtone, you can leave it on. I'd like to hear it. If not, if you can put it to vibrate. 咁離開 Buffalo 之後呢，咁中間呢都會有3個站。咁就包括係 Rochester 啦、Syracuse 同埋 Newark。咁另外喺離開 Syracuse 之後呢，大約凌晨4點半，咁大巴呢就停咗喺一個油站嘅隔離。咁嗰度呢都有一個便利店，就可以落車行下、喐下。咁肚餓嘅話呢，都可以買下嘢食、飲下嘢。Ladies and gentlemen, it's been a pleasure being your driver today. In a few minutes, we will be at our New York City Port Authority terminal in Manhattan. New York City is the final destination for this bus and this driver, so I will need everyone to gather all their personal belongings. Thanks for traveling Trailways. 咁我哋最後呢，大約6點半左右呢，就到咗呢班巴士嘅終點站，就係呢個 New York Port Authority Bus Terminal。哇！冇分急轉彎。咁我哋今次呢揀嘅酒店呢，就喺正 Bus Terminal 嘅對面，真係過條馬路就到，超級方便。咁如果大家想知我哋喺紐約玩咗啲咩呢，就記得留意下一條片啦。
3 days later. 好，咁今日咧就係回程嘅日子啦。咁我哋咧都係繼續搭翻大巴翻多倫多嘅。咁搭大巴咧仲有一個好處，就係唔使預早1-2個鐘頭去 check in，咁就可以玩到最後一刻。咁今次回程坐嘅大巴咧，同去程嗰架比咧，真係冇比較就冇傷害。我本身去嗰程咧，以為所有大巴咧都係咁嘅樣，但直到見到呢架車先知，原來坐大巴咧都可以咁 grand。咁都係一樣啦，2個位前面中間咧就會有叉電位。咁呢架車咧每個位前邊咧都會有一個網咧可以放嘢。因為回程咧大家嘅目的地都好一致，喺紐約翻多倫多呢程咧冇人需要喺中途站落車，所以司機咧就直接不停站咁翻到嚟加拿大。咁最後大約早上6點半咧就翻到 Union Station 啦。咁今程咧 total 只係坐咗9個半鐘，再加上回程咧唔係好 full，所以我哋喺車尾咧仲可以一人坐一排。好，咁以上咧就係我哋由多倫多咧坐大巴來回紐約嘅成個過程啦。咁以長途旅行嚟講咧，坐飛機啦、搭火車啦、自駕咧都試過，咁坐大巴咧真係第一次。但整體嚟講咧，今次坐大巴呢個體驗咧真係唔算差咯，真係唔會話你坐完之後係身體攰到會影響你之後成個旅程。但當然啦，呢啲真係要趁你身體承受得到嘅時候咧，就要去試。可能過多幾年咧，我都未必會想再坐。好，咁今日呢條片咧就到呢度啦。如果你都對我哋喺紐約嘅旅程有興趣嘅話咧，咁就記得留意下一條片啦。拜拜。